今日是我们最后一日在阳朔西街这边，现在民宿出来就准备要去吃早餐了。吃完早餐之后将会去前往今次行程的下一个地方，就是这个桂林市了。昨天的早餐我们又选择吃了当地的美食桂林米粉。今天选择吃什么早餐呢？这个决定就交了给我两个小朋友作主。不过他们想都不用想，异口同声都这样说了，麦当劳。所以我们就来了益田西街这边了，准备吃他们最喜欢的汉堡包。不过现今社会有很多小朋友对西方的食物都很感兴趣，不知道大家屋企的小朋友又是不是呢？如果对于国内的麦当劳又或者 KFC 就特别喜欢吃了，感觉上的款式和味道都跟香港有些分别，所以每次在国内旅行都会帮衬这些西式的快餐店。现在买了早餐之后入了来麦当劳这个楼层等紧的食物，这个有个露天位挺正的，可以望翻出去渔阳朔的景色啊，睇翻。跟住我哋将会离开阳朔，嗱，而家趁食早餐嘅时候啊，最后欣赏一下阳朔西街呢度嘅景色，嗱，感觉上真系有啲依依不舍啦。好啦，话咁快就到咗桂林呢边啦，而家身处喺呢个中山路啊。头先我哋喺阳朔西街嗰边啊，就 call 咗呢个滴滴啊，坐到嚟桂林呢边。嗱，车程大约需时都系90分钟，而车费就需要220蚊人民币啦。今次我哋入住嘅酒店啊，就位于中山路嘅台联酒店。我而家到达咗桂林啊！今次我哋入住酒店就系呢间台联咯。嗱，呢度有啲迎宾嘅嘢饮啊，可以斟嚟饮咯。另外呢度有啲养生馆喎，睇下有冇得按摩先，望下先。我呢度有啊，我中式推拿一个钟都1100。我而家影翻呢度台联酒店呢个大堂俾大家睇下先啊，大就唔好大啊。我细佬攞咗房间未啊？睇下先，睇下先。呢张啊？五楼点咩啊？五楼512。今次我哋喺桂林呢边啊，住嘅地方就系呢度台联酒店啦。嗱，租住嘅房型就喺度家庭房啊，四个人入住，一共有3张床啊，仲包埋呢个免费嘅早餐。啊，价钱就系港币610蚊。嗱，睇翻呢间房间啦。嗱，望起上嚟都唔算好大啊！嗱，其中呢个位置就摆咗2张单人床喺度，嗱，另外呢个位置啊，都系将单人床摆咗喺度嘅。而喺房间入边就提供咗一啲小朋友嘅玩具，嗱，细佬今次见到就好中意啦。我厕所嗰边睇下先。嗱，间房间大致上就系咁啦。嗱，俾我感觉上都系属于好干净卫生嘅。介绍完房间之后啊，而家就出到嚟大家呢边啦。嗱，准备就要去搵嘢食啊。嗱，见到呢栋啊，就系桂林百货大楼。百货大楼对面就是台联酒店的后门啊！喺度6楼个美食广场嗰度，睇下咩食啊！本身呢度系一座百货大楼嚟嘅。上到嚟6楼呢度真系好大啊！睇下咩食啦！我哋喺桂林嘅第一餐啊！就是帮衬咗百货大楼呢度美食广场的其中一间餐厅。好啦，嚟到桂林之后，我哋第一个景点就是嚟呢度鹿笛景区啊，睇
睇下呢度啲岩石啊。刚才我哋坐滴滴，大约都系20蚊车程啊，就嚟到呢度啦。喺呢个台联酒店过嚟呢度嘅。嗱，讲翻卢迪景区呢度啦，嗱，距离我哋入住个酒店啊，都唔算好远啊，车程大约都系十几分钟就可以到达呢度啦。而距离象鼻山景区周边嘅地方啊，个路程都系差唔多嘅。睇翻门票嘅价钱，成人就90蚊，小童就半价收呢个45蚊。嗱，我哋一共四个人啊，两个成人，两个小童，门票嘅价钱啊，一共就270蚊。不过大家有啲嘢就要注意一下啦。嗱，岩洞嘅入口处啊，就唔系喺呢个位置啦。嗱，以下就有两个方法就可以去到岩洞嘅入口处嘅。嗱，第一个方法，大家就要跟住啊地上嘅指示啊，一直向山上方向行啊，大约行10分钟左右就可以到达呢个入口处噶啦。嗱，第二个方法，大家就可以喺售票处呢度啊买多一张小火车嘅车飞，跟住就喺呢度排队啦。跟住乘坐景区提供嘅小火车，就可以去到岩洞嘅入口处。啊，部车到啦，而家落嚟就空车，冇人落嚟啊！啊，到啦到啦，我哋上车啦。我到達咗山上啦，我哋而家去翻岩洞嘅入口嗰度先。坐啲程車都係幾分鐘嘅，真係10分鐘都唔使啊！好啦，到達咗入口處呢個位置，呢度嘅職員就要檢查每位遊客嘅門票。大家就要記得好好保管自己張門票啦。入到嚟洞入面之后啊，而家就讲翻卢迪岩呢度嘅历史啦。嗱，佢系国家嘅四 A 旅游景区嚟嘅，有呢个大自然艺术之宫嘅称号啊。喺1962年对外开放到而家，嗱都接待咗唔少嘅中外元首，所以呢个景区啊都好深受中外游客嘅欢迎。另外啊，1983年版嘅《西游记》啊，都系喺呢度取景嘅。大家又知唔知道边一集系喺度取景呢？洞嘅入面就有各种各样嘅岩石啦。嗱，喺呢个灯光照射之下，望起上嚟真系七彩缤纷啊，非常之靓啊。不过我真系知识薄弱啦，分唔出边种形状嘅岩石啊，系咩名啦。嗱，入边嘅环境啊，真系好舒服啊。嗱，呢度真系一个非常之好嘅避暑胜地啊。嗱，点解呢？因为在而家夏天的时候啊，喺户外气温都有30几度，但系我入咗洞之后啊，就感觉呢度啊就非常之凉快啦。嗱，可能喺入边嘅湿度啊就比较重，嗱，相对喺户外嘅气温啊就会有少少变化。哇！呢、這个洞都几大啊，呢、這个岩洞真系好壮观啊！啊，90蚊嘅入场费嚟呢度睇都值得噶，因为真系大开眼界啊！嚟呢度睇呢个卢迪岩洞。不过大家游览嘅时候就要小心一啲啦，嗱，因为地面就比较呢个湿滑啦，所以各位喺洞入边千祈唔好跑啊！整个岩洞大约欣赏的时间啊，需时都是要40分钟啊。加上排队买飞和等小火车啊，其实整个卢迪景区啊，大家就最好预留多2个零钟的时间，就可以完成整个行程噶啦。
好啦，啱啱喺洞出到嚟啊，而家我哋就要嚟咗呢度啦。嗱，头先我哋就坐咗个小火车上嚟，嗱，翻落下面，我哋就打算沿住条山路翻落去啦。而家就沿住一条山路啊，翻落去啊。大家如果唔坐小火车上嚟啊，都系一样啊，跟住呢条山路上去岩洞嗰边嘅。经过呢条山路嘅时候啊，我就发现呢度好多特色嘅小摊档啊，大家就可以喺度慢慢行下啦，嗱，睇下呢度有咩特别嘅嘢买。最后到达咗山脚下面，嗱，其实呢度都仲有啲嘢玩噶。因为呢度就有个好靓嘅湖啊，大家就可以漫步喺湖边啊，欣赏一下四周嘅景色，又或者租只船坐下，轻轻松松欣赏一下桂林嘅山水。好啦，今次行程差唔多完啦，嗱，成个芦笛景区啊，我觉得都好值得嚟玩下嘅。好啦，各位观众，呢集就讲到呢度啦。在这里很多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